嗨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YYC 唐小姐啦。今日我又請到我哋一個供應商，呢個直情係大供應商，幫大家靚啦、健康啦。咁我好榮幸咁認識到你。大家好，我都好榮幸。你好，Marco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啦。係啊，你好啊。嗱，我就真係已經了解咗你個產品一段時間，我先上嚟㗎啦。係。近期咧，我就開始試你個 NMN 呢個字好難讀得到。咁咧，但係我都係因為你，我先敢嘗試過佢第一次。哦。係啊，我從來冇食過嘅。係。咁咧，但係我食咗，咁我當然我食咗大約，我已經食咗2樽。咁啊 OK 嘅，同埋好多朋友都知我係捱更抵夜啊，周圍跑嘅。咁我覺得我精神係好咗啲嘅。係。都靚咗係咪？梗係啦。唉，咁就好啦。必定嘅。係咪？一講完你一定要講呢啲。好嗱，但係咧，我曾經將呢隻咧俾我屋企人食。係。同我當日係一模一樣，好抗拒，好抗拒。就因為啲坊間流傳啦，食得多呢啲咧，會有子宮肌瘤啊、速力瘤啊嗰啲咁樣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哋拆解下呢個謬誤咧？哦，其實呢啲係可能市場上面一種叫做誤解啦。我所知啦嚇，我認識咗佢大概係超過10年時間嚇。咁當時嘅坊間有人傳食咗呢啲可以逆齡啊，亦都可以引發到一啲嘅叫做子宮肌瘤啊，或者身體上面一啲叫癌細胞啊嘛，係嘛？咁其實咧係跟翻嗰個量數嘅，因為咧專家研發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你用適量，亞洲人300到500嘅 mg 就 OK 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超咗，你知啦，靚啊嘛，靚有啲人食幾粒啊嘛，咁食咗幾粒嘅時候個量大咗，就會有機會引發咯。明白。嗱，啱啱咧，我就睇咗呢個係應該係舊包裝喎。係啊，舊包裝。係咪啊？嚟緊轉新喎。係啊。我哋睇下個都好靚啊！NMN 2.0，即係呢個已經係第2 round 㗎啦。係啊，升級版。係啊，冇錯，升級版。即係之前已經轉過一次㗎啦，而家再嚟個3.0㗎咯喎。係。犀利！我好中意啊，我中意白色啊。其實我好中意白色。而且佢有好多好靚嘅紋。係啊，有啲坑紋。喂，同埋我就俾大家望下。係。大家點解會中意？嗱，平時一個保健品就係一個保健品咁嘅樽。哇！佢新嗰個樽真係同我覺得好襯啊！我想唔食梗係啦，梗係啦。grand 到好緊要啊！食完之後可以用埋個樽，唔好掉。我哋飲水。亦都可以再一啲較為一啲自己中意嘅嘢擺喺度。唔係，我諗到捲翻啲幾千蚊捲去收埋佢咁樣。哎呀，我有時係喎，真係嘅喎。咁我去你屋企。即係將啲錢咧捲落去一卷卷咧，你知道唔使用橡筋啊嘛。嗱好啦，咁我哋中意咗外表，咁究竟不如好簡單話俾我聽，究竟食 NMN 有咩好先？有咩好啦？我哋坊間又好，自己食又好，我哋需要逆齡啦，係咪？已經逆齡食佢咧係一個療程食嘅，同埋我講緊少少啦，講緊少少咩咧？佢本身而家一路增加，但係我哋要睇翻增加咩咧？有啲1萬、2萬、3萬、4萬啦。即係呢度寫嗰啲係咪啊？係啦，市場上面會賣1萬、2萬、3萬、4萬嘅。呢個係咪？係啦，我哋係18000。咁點去計呢個嘅咧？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嚇點樣去計呢個。如果你有市場上面我講一隻4萬，4萬裏邊咧有幾多粒咧？可能係160粒。咁160粒，如4萬除160咧，咁每一粒裏邊啊250個 mg 咯。咁而我哋嘅咧就係18000，咁18000咧除翻60粒就係300個 mg，所以我哋仲會比佢嗰個成分高好多嘅。哇！你係打開咗我嘅智慧之門喎，竟然係睇呢個㗎？係啊，係啊，大部分消費者都唔識嘅。4萬啊、3萬啊嗰啲，我唔知原來係要除翻佢嘅粒數。係啊。所以真係唔好俾個數字呃咗。錢就好，越多越好。係啊，咁啊係。但係呢個其實除完出嚟佢都係多咗㗎，只不過我哋唔識除啫嘛。多數都即係市場上面中意一啲數字大啲嘅咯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要食佢嘅時候，我哋就要計一計呢個數啦。好嗱，最後啦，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坊間嘅？你俾坊間嗰個優勢係啲咩咧？優勢啊，除咗我俾啦嚇，咁梗係正啦、靚啦，同埋最緊要咧，我哋攞咗一個叫優質證人。咁呢個咧係香港咧第3方檢測嘅。我喺市場上面睇到好多公司咧，或者係睇到好多店鋪咧，都冇優質證人嘅，因為優質證人係要俾第3方去測試嘅。咁我哋嘅產品呢一個就係代表我哋香港
攞咗第三方嘅認證，就唔係話我講佢有幾好啊，或者有幾叻，係第三方都講到佢好好嘅。測試過，全香港應該暫時嚟講咧，得我哋有啦。暫時係你哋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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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咁其實同藥房嗰個證字係兩件事嚟㗎，係咪？啊兩件，我哋要俾人 check 㗎。係啊，啲產品要俾人 check，即係識搞笑嚇。OK。好啦好啦，咁我哋首先介紹咗呢個產品先，我哋休息一陣再講埋其他，我唔會咁快放過你㗎。哎呀，好啊好啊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多謝。